先掂到一個點啊！嚇！哇！爆啦爆啦！間翻係阿唐聽到你今日食蟹子食到咁咧，佢都嚟今日。嗰啲蟹嗰啲毛咧，佢係金色嘅，黃黃地、金金地色嘅，你睇啊，呢啲就靚啦。嗱，我呢一碟咧就5.5都唔細㗎，5.5兩。係。呢一碟咧，哇，好重啊！呢一碟7.75兩。係。呢一碟咧就6.65兩。嗱，嗱，我哋最好咧就蒸晒佢，你睇下。嗱，點樣揀我哋新鮮到 ？Yes sir，我呢度啦，嚟啊 ！Steam 20啊 20 minutes. ，20 minutes。大隻咗。 Fine. Okay. Yes， 哇！你真係識食啊你。咁好啦，蒸完出嚟又再點樣睇到佢好靚咧？等陣睇啊！我哋隨便攞起哇！哇！阿唐快食，食啊！你快啲食。呢個過程咁樣打開，見到佢咁多煲咧，好勁啊！而家咧頓時咧，全世界都好靜。唔見咗啦，走晒出去啦。阿媽都好靜。梗係啦，食嘢喎，大佬。是但猜一隻都係。哇！你睇下，蟹柳放下。係佢大。係啊，大過你隻手啊！係啊，蓋過咗，睇唔到手指啊！又嗱，點樣睇都睇唔到。係啦，今日都有誒。哇！睇啊睇啊！呢度隻哇！你睇下，俾人睇下，隻都咁啊，離晒譜啊！燉酸。Yes。哇！好掂。哇！爆啦爆啦！多高？哇！多高度你睇下。哇！可唔可以拆隻細嘅俾大家？可以。哇！哇！彈出嚟啲膏。好睇好細喎，你睇下。嗱，唔該。哇！最細隻。犀利嘅真係。嚟向中間剪開佢咧，好咁樣剪開佢。中間剪開嘅，好。係。開。喂，咁樣開直播好啊！一路開我一路食。人哋可以食幾個鐘喎，你可唔可以食幾個鐘？都食幾個鐘啫，我一陣間食晒佢啦。